好，而家大家畫面見到呢一隻咧就係新款嘅 GV08嘅智能手錶啦。好，咁我哋開盒咧就睇一睇佢裏邊嗱，佢本身呢度就跟盒咧隻錶啦，然後下邊咧佢會亦都會有埋插電線啦，亦都有埋個電喺度啦，同埋有中英對照嘅說明書，咁亦都會跟機有埋一個保護貼嘅。咁你可以貼落個手錶個 mon 度咁樣咯。咁然後咧個插電線咧就好簡單啦，就同大家用開嘅電話大同小異噶啦。咁咧就隻錶嘅呢一邊啦，有個開蓋嘅位，咁你開咗之後啦，咁咧就將條插電線駁落去，然後另一邊咧就插落電腦啦，或者你嘅插蘇。嗰個插電嗰個位，亦都可以做到插電嘅功能噶啦。咁咧就插電咧，電話個錶咧就插個零兩個鐘，佢就已經可以 OK 噶啦。咁如果你話就咁嘅錶用嚟睇時間，冇話播歌或者要嚟講住電話嘅，你預佢可以用到100個鐘頭左右啦。咁如果你話佢個錶用嚟播歌或者喺度講緊電話嘅咧，就咁一般可以用到2-3個鐘頭左右噶啦。咁好啦。我哋望一望隻錶嘅背後啦，因為呢隻錶咧本身有2個唔同嘅用法嘅。第一個咧就係隻錶自己入 SIM 卡落去用嘅，另一個用法咧就係話將隻錶同個電話，你嘅手提電話用藍牙配對咗，咁咧就可以用到電話好多嘅功能嘅。咁呢個我陣間詳細講啦。咁首先而家我哋不如睇一睇咧，就係話用 SIM 卡點用咧？嗱，呢個隻錶嘅後邊啦，呢個位咧就可以用嚟入呢個位咧就入 SIM 卡嘅。咁咧你記住啦，係用 micro SIM 嘅。咁將張卡擺呢個位裏邊，隔離呢一個位咧就係擺記憶卡。咁佢最大支援到8G。OK， 咁咧你擺咗張 micro SIM 落去之後啦，咁我而家唔示範啦。咁你擺咗 micro SIM 落去之後啦，然後就閂翻個蓋。呢個蓋就係個電池嚟嘅。閂翻個蓋之後啦，咁然後啦就可以將隻錶開着佢。咁咧左邊有粒掣，你撳實佢，然後就會開咗啦。咁你記住啦，入咗 SIM 卡落去之後啦，咁咧個電話入咗 SIM 卡落去之後啦，嗰個手錶咧本身咧就已經可以做到打出打入電話。同埋收發短信嘅，即係收發 SMS 嘅功能噶啦。OK， 咁咧就佢你可以俾望一望個電話咧個功能表呢個係嗰個功能表裏邊啦。你會見到有啲微信啊、手機 QQ 啊、瀏覽器啊或者 SIM 卡應用嘅呢4個掣咧，暫時香港係唔支援到嘅。咁所以咧你個 SIM 卡入咗去之後咧，記住啦，係可以做到打出打入電話同埋收發短信嘅功能啦。咁至於你話，咁我用藍牙將個手錶同電話配對之後，會唔會睇到 WhatsApp 啊、WeChat 啊、即係微信啊或者係 QQ 咧？可以嘅。咁呢，我哋第二個用法咧，我哋陣間就會試一試噶啦。咁所以而家我先講咗入 SIM 卡先，入 SIM 卡記住啦，重複一次，打出打入電話同埋收發短信嘅。咁然後啦，我哋翻出主畫面就係呢度啦。好，呢隻就係最新嘅 GV08嘅智能手錶啦。咁我哋而家首先將個盒打開佢啦。咁咧新開嘅時候咧，個錶咧個電咧就分開嘅，就未入。咁我哋可以將個盒打開佢啦，裏邊啦就會跟埋個電啦，亦都有埋個插電線喺度噶。咁亦都會有埋呢一個中英對照嘅說明書啦，同埋佢都有個保護貼送埋嘅。好啦，咁咧插電線我諗大家都識用噶啦，就好似平時大家插電話咁樣啦，將個錶就駁落，譬如電腦啦，亦都或者可以用傳統嗰啲插電機啦，咁駁落個插頭度、插蘇度，咁然後就可以插電噶啦。咁記住啦，呢啲錶一般咧就插個零兩個鐘咧，佢就會插滿個電池噶啦，然後就可以用到
譬如話你就咁當錶咁樣帶嚟用嘅話咧，唔聽歌唔會要嚟講電話嘅話咧，例如可以用到100個鐘頭左右啦。咁如果你話要嚟聽歌或者係講電話嘅話啦，咁你預可能2-3個鐘頭左右嘅。咁呢邊就係要嚟駁落個電腦啊，或者係個插電器度噶啦。OK， 咁咧我哋可以將佢掹翻先。由呢個就好似平時一般電話嗰啲咁樣啦，合翻埋就 OK 噶啦。咁說明書我都擺翻低先啦。好，咁我而家試咧將個電就入落個錶度先啦。咁都好簡單嘅啫。咁佢本身一開盒嘅時候啦，個電咧已經又喺度噶啦。好，咁一拍落去就 OK 噶啦。然後咧，佢右邊呢度啦，左邊呢度咧有個掣啦，咁你就撳着佢2-3秒鐘度，就會開着噶啦。咁就冇電腦咁耐嘅，或者冇電話咁耐嘅，你預佢大概幾秒鐘度啦，就會開着到噶啦。咁咧開咗機之後啦，就基本上已經你見到佢有個菜單啦，有個功能表喺度啦。咁然後咧就開咗之後，佢基本上個藍牙咧已經自動開咗先嘅。咁然後我哋首先將個錶擺低一陣先，因為咧我哋喺個電話度咧有少少設定要做咗先嘅。咁我哋可能你用緊 Samsung、Sony 或者咩都好，其實一樣嘅啫個做法。咁咧嗱好啊，我哋就首先咧就去呢一個Play Store 度啦，然後咧我哋有個 App 咧要下載咗先嘅。咁咧個 App 個名咧叫做 MediaTek。咁而家咧大家可以喺畫面度咧，我都寫咗喺度噶啦。MediaTek 係啦，然後你就揾佢個呢個叫 MediaTek Smart Device App 啦。跟住咧你撳落去下載佢啦。咁我因為呢部機咧就預先已經下載咗噶啦。咁咧然後咧你就去翻個 App 度開咗佢，跟住咧。然後咧，你就嚟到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就會叫你先啟動佢嘅。咁咧就去設定裏邊，就揾 Accessibility 係啦，中文你可以認翻啦，佢有隻手掌咁嘅圖喺度嘅，撳入去。然後咧你就揀翻呢個 App 個名叫做 MediaTek Smart Device。MediaTek Smart Device 係啦，咁你撳咗佢之後咧。開着佢，撳咗入去之後，喺最頂嗰度，你開着咗佢，然後就可以用到呢個 app 噶啦。然後啦，我哋喺個 app 度咧，再撳呢個 notifications 呢個掣，佢就會搜尋你部電話有啲乜嘢嘅 app 係可以有信息通知你嘅。咁咧，邊一個 app 你想有信息通知你嘅，就 on。唔想嘅你就刪咗佢。舉個例 ，SMS 短信，你唔想有，即係譬如你收到短信嘅時候，你唔想個錶有提示你嘅 ，off 咗佢。你想嘅話 ，on 咗佢，就會咁簡單。一路掃落去，你會發覺有啲哇，甚至係喺呢度有 WeChat 啊，有 WhatsApp 啊。你想收就 on， 唔想喺個錶度見到佢有信息通知嘅就 off 咗佢。提一樣嘢，你 off 咗佢咧，唔代表係收唔到㗎嚇。即係話呢度揀 off 咗佢，你電話依然係會收到嘅，唔需要擔心。好，呢度設定好晒之後，唔需要撳 save 㗎啦，唔需要儲存㗎，就咁翻轉頭出翻晒去。好，呢個設定我哋完成咗啦。跟住我哋再去翻個藍牙嗰度開着咗佢，然後我哋可以喺度搜尋或者 scan。咁呢隻錶因為個名叫做 GV08 啦，你搜尋咗之後揀 GV08。嗱，我而家試一次。
因為我預先已經連咗線啦，我而家斷咗佢先啦。好啦，而家呢隻表喺度啦。咁咧，我哋就搜尋咯，撳下邊 scan 或者搜尋咯，去揾啦。咁咧，我哋而家揾到一個 GV08啦喎，然後撳落去，跟住咧，你喺個表同埋電話咧都各自會見到一個提示嘅。咁你電話就撳 OK 或者確認啦，喺表度撳是啦。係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已經見到佢寫住已連線啦。跟住佢就會問你係咪要同步翻你嘅日期同埋嘅啲設備嘅程式嘅日期同埋時間啦。咁你撳是，咁咪就同步咗噶啦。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佢寫住 connected 嘅，即係已連線咁樣嘅。咁你就可以查看佢，然後返回。咁咧呢個時候咧隻錶已經連咗線噶啦。咁留意翻啦，喺電話度你都要再撳多次個 OK， 等個電話同電腦同個電話咧同個錶咧係可以連埋一齊嘅。好啦，連咗線之後啦，我哋翻出去個 App 度再望一望，因為如果真係連咗線嘅話咧，留意喺呢度啦，會寫住 connected 或者已連線嘅。有啲朋友試嘅時候咧，可能會見到佢寫住 connecting 啊，即係連線中嘅，連好耐都唔得嘅，唔使驚嘅。你將個藍牙熄咗佢，將以上步驟重新做多一次，再連多一次，唔得嘅再連多一次。我試過一般2至3次內點樣都連到線㗎啦，所以唔使驚嘅。即係唔係話壞咗或者我電話唔得，你可以斷咗個藍牙再連多一次就 OK 㗎啦。嗱，咁呢個時候你見到佢已經連咗線㗎啦。OK， 咁我哋就暫時拎開個電話先啦。咁咧我哋集中睇睇隻錶究竟點樣玩啦。咁你見到佢呢個就即係畫面個色就係暫熄咗咁樣啦。你撳一撳左邊呢粒掣，開翻佢，然後咧又會見到個錶左邊呢個咧就係打電話嘅，右邊呢個咧可能反光睇得唔係好清楚啊。右邊呢粒就係嗰個電話簿嚟嘅。咁我先撳一撳個電話簿啦，然後我搣咗呢個先，然後你見到最頂度有3粒掣嘅，撳最右嗰粒，然後咧佢就會將你嘅電話裏邊嘅電話簿咧同步喺呢度嘅。咁呢個時候你見到幾秒鐘已經有啦，即係話所有嘅電話號碼其實已經喺度見到噶啦。咁你想打俾邊個嘅，你撳落去，然後再撳查看啦。我唔撳啦，喺度係咪？你撳落去再撳查看，然後就可以打到俾呢個人噶啦。OK， 咁如果你話唔使電話簿啦，就咁想打電話嘅，撳左邊呢粒電話掣，然後舉個例撳18503，即係電話公司啦，再撳打出，然後揀藍牙撥號啦，確定，咁佢就會開始打出噶啦。咁然後咧，你會喺呢個錶度咧聽到個電話聲噶啦。歡迎致電線上直播，今日係6月12號。好啦。你需要較大細聲嘅，撳呢度，較大聲、細聲，收線，撳呢個，要講嘅對住電話，都對住個錶講就 OK 噶啦。OK， 完成，翻出去啦。OK， 咁然後就你想睇翻個時間個鐘嘅，撳一撳熄去，再撳翻開，就會見翻個鐘嘅。咁你想你話唔中意呢一個畫面，撳一撳佢，佢會自己轉，再撳多下，佢大概有4個可以俾你揀。轉一個你中意嘅咯 ，OK， 咁然後你想入翻去個菜單入邊嗰個 menu 嘅，打橫掃一掃佢啦，咁入翻去個 menu， 然後再撳菜單就可以見到你錶裏邊有嘅程式喺度噶啦。信息即係 SMS， 你撳落去，然後收件箱，佢就會將電話嘅傳送過嚟俾你錶度睇噶啦。OK， 跟住甚至你可以喺呢個錶度咧就寫 SMS。咁啊，然後喺度打咯，跟住再撳選項，然後發送到，再入翻電話號碼就得噶啦。咁你哋而家見到嘅畫面上面見到啲簡體嚟嘅喎，係啊，其實可以轉翻做繁體嘅。咁我就有啲陣間去到嗰個畫面先再試一次啦。咁通話記錄啦，呢個就係，咁你可以睇翻個電話嘅通話記錄啦。
藍牙撳落去，你就會見到你想 set 翻熄咗藍牙定開藍牙咯，喺度 set 翻嘅。咁然後咧就譬如話有啲 WeChat 啊，或者係好多人最關心嘅WhatsApp 收唔收到啊？咁咧其實你可以就撳呢一個咧，就會見到呢啲頭先你 set 咗嗰啲 on 咗嘅通知嘅。咁你見到啲通知呢個係第二樣嘢啦。咁譬如有 WhatsApp 度，你會喺度見到啦。你見到嗰個信息，你睇完之後你想刪除咗佢，喺錶度刪除啫嚇，喺電話度唔會刪除嘅。撳選項，再撳清空或者刪除都得嘅。咁然後就會刪除咗噶啦，即係喺電話度冇咗噶啦。跟住啦，然後遠程拍照啦。遠程拍照呢個咧就好簡單，即係話你可以用個錶咧嚟控制你電話嘅相機㗎。你喺呢度，有擺翻個電話出嚟先嚇。咁咧喺個錶度你就撳一撳。有啲忙咗，等下先。好，喺錶度，你撳一撳呢個遠程拍照，咁個電話咧就即刻會開咗個相機噶啦。係啦，見唔見到？佢即刻開咗個相機噶啦。咁然後睇啱嘅話，你就喺錶度撳呢個拍攝，咁咧個電話咧就即刻影咗張相噶啦。咁就啱啱你見到，可能蒙咗少少，即係啦。就啱啱影咗呢張相噶啦，咁咧張相就係儲存喺你嘅電話裏邊嘅，就唔係儲存喺錶噶。好，跟住啦，我哋翻出去啦，然後就呢度有個選項嘅，選項裏邊咧有好多嘅唔同嘅選擇俾你設定翻隻錶嘅功能。咁好簡單啦，我唔再一講啦，因為咧就好同你嘅電話就好接近嘅啦。舉個例啦，舉個例啦，頭先你見到咧個錶一唔喐一段時間啦，咁佢會有啲自己熄咗嘅，咁可以喺手機設定拉到落最底，揀其他設置 LCD 背光，跟住咧就將時間呢度啦校翻最長時間，佢可以係60秒嘅，即係話60秒唔喐佢先至會熄個 mon 啦。咁可以喺度做翻設定啦，包括飛行模式啊、輸入嘅設定啊，咁樣都可以喺度做翻。咁語言我哋或者揀翻繁體中文先啦。好，咁就設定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咁然後就再過隔離嗰版計步器啦，好簡單嘅啫。撳開咗之後，撳開始就行啦，行到停你就撳熄咗佢，然後就會話俾你聽行咗幾多步啦。掃過隔離一版，佢會話俾你聽你行咗幾多啊，消耗幾多脂肪啊咁樣嘅。OK， 睡眠監測撳着去，然後開始，即係臨瞓前啦嚇，唔好瞓醒先撳啦。咁臨瞓前你開始，咁佢就話第二朝咧就會話俾你聽，你瞓得好定唔好啊？瞓咗幾耐啊？咁樣嘅，呢啲就唔需要連線都做得到嘅嘢嚟嘅。咁而久坐提醒咧，可以 set 咗喺度，你想去坐低咗幾耐都冇起咗身嘅提你啦。咁譬如幾耐，30分鐘、60分鐘，你喺度校翻得噶啦。咁咧呢度亦都有個二維碼俾你撳入去，然後用電話去掃描呢一個畫面，咁咧就會下載佢建議嘅程式嘅。不過頭先我哋幫你，即係頭先我哋教嗰個程式咧，都已經做到佢嗰個功能嘅，所以我就你有興趣可以試下呢一個啦。然後啦，可以校鬧鐘啦，同電話都一樣嘅啫。日曆啊、世界時間啊咁樣啦。情景模式就係話你想靜音啊定係乜嘢咁樣啦，都喺度同電話好接近嘅。所以我都唔沉氣講啦。主題有3個主題嘅，經典就黑白，多彩就多彩色啦。原例呢個咧就啱啱頭先你見到而家用緊嗰個嚟嘅。咁咧音樂播放器啦，呢個都好多人會問嘅嘢嚟嘅。你撳入去之後，然後佢可以喺電話，因為電話可以入到個 memory card， 即係嗰啲記憶卡嘅。咁咧，所以咧你揀呢度嘅時候咧，可以揀本地音樂播放，即係話電話裏邊張卡嘅音樂喺度播啊。亦都可以揀藍牙音樂播放嘅。藍牙音樂播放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將你電話嘅歌用藍牙傳送過嚟喺錶度放聲出嚟啦。而家我就揀咗係藍牙嘅。咁你撳 play 一撳播啦。咁已經開始有歌出嚟㗎啦。咁呢啲歌咧，而家你聽到嘅歌咧，唔係喺錶度嘅，喺電話度嘅，由電話傳送過嚟播嘅。下一首啊，大細聲啊，咁呢度喺錶面度都揀到㗎啦。大細聲啊，咁樣咯。
係啦，咁你就跟住完咗就撳翻停佢，出翻去就 OK 啦。咁如果你要錄音嘅，可以撳呢度啊咁樣啦。咁而呢個相機咧，同頭先有咩唔同咧？頭先嗰個係遠程相機啊，呢個就係相機，即係話用一標個 camera 嚟影嘅。咁你撳落去，佢就會見到噶啦。OK，咁所以咧總括而言咧，呢隻錶咧做到打入電話啦，來電會提示啦，有短信譬如話 WeChat 即係微信啦、WhatsApp 或者係 QQ 或者係你有 Facebook 嘅 Messenger 有通訊有信息嚟嘅時候啦，咁你又會通知到你啦，可以做計步啊、睡眠監察啦，又或者佢可以做到一啲譬如話遙控你嘅電話影相啦，甚至佢自己都有一個 camera 有個相機可以拍影相或者拍片咁樣啦，做到好多呢啲功能嘅。咁你話即係難唔難用？其實唔難用嘅。頭先你見到我哋都示範過，基本上你如果唔入 SIM 卡配對到個藍牙同個電話配對到之後啦，就跟住個畫面去撳啲掣，就可以做到佢基本嘅功能噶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 enjoy 到享受到呢隻錶帶俾你哋嘅樂趣啦〜